大家嚟到講聲你聽團隊製作嘅有嘢就講。哇，hello，歡迎大家啊！我介紹下隊員先。Hello，師兄你好。Hello Alice 你好。Hello，Ryan Sir 你好。 Hello，大家好。好，咁我哋開始之前睇下，今日係我炮製嘅1分鐘劇場啦。犀利。肥佬啊，你做咩飲完啲啤酒罐隨地掉啊？你唔覺得好有藝術 feel 咩？我搞緊行為藝術品啊！吓，成地啤酒罐整濕埋個地，叫做藝術？成地啤酒罐呢就唔係藝術，加埋我呢個醉酒佬着件底衫瞓喺隔籬呢，就係行為藝術啦。吓，咁都得？樓下李太啊，肥到腳趾都掂唔到啦，佢夠教人做瑜伽咯。對面阿陳伯啊，教人搵個鼻吹簫添噃。唉，呢個資訊爆炸嘅年代，荒謬古怪嘅嘢真係日日都有啊！我搞行為藝術呢家嘢呢，一定要荒謬，咁先至可以突圍而出。啊，藝術家，你啊日日都突圍噶啦，你睇下你個啤酒肚。Hello，唔得喎！你咁樣話俾人聽，呢啲係行為藝術，而家個個人走去搞行為藝術，做埋啲荒誕嘢，然之後話行為藝術，咁咪死火真係。唉，你問下阿 Ryan Sir，佢都博物館嘅人就明白咩叫藝術品噶啦。即係其實係咪咁講啊？阿 Ryan Sir 嗰次你嚟美國，監製本身就係一件藝術品啦。多謝呢個讚賞，你好呢勁。喂，其實最呢個我想講咧，其實呢個少少嘅劇本咧，其實 initiate 嗰個地方就係嗰個最近嗰個啤酒罐事件咯。其實大家睇到新聞係咪？其實就係個博物館係啦。阿 Ryan Sir 知唔知啊？我講兩句啊。咁就係話博物館個員工唔知道嗰2個空嘅啤酒罐擺埋一角嗰個藝術品，竟然就掉咗落垃圾桶。佢只不過係應該調翻轉頭，佢唔知道竟然呢一個係藝術品，唔係竟然掉落垃圾桶。哦，係啦，佢竟然係呢個藝術品，冇錯。佢即係打直企同埋打橫瞓嘅啫，嗰2個起即係好簡單咁樣樣。咁你就原來係藝術品嚟嘅，咁樣竟然係藝術品，咁我就覺得哇！呢件事已經係而家呢個世界真係。我哋今日個題目啦，就叫做奇趣荒謬事，係咪啊？真係講真，喂，呢個其實我覺得好正個題目啊，師兄，因為我哋唔使點準備㗎。其實，因為只要你打開，講啊，唔使點準備。打開個 Facebook， 打開啲新聞，你求其一個禮拜望一望新聞，你就已經 cap 到12日。咁樣講，阿監製你講過唔使點準備咧，係我嘅，通常我做嘅啫呢啲嘢，我哋呢啲啦。只要你呢個禮拜又 update 下啲最新嘅新聞就得，就算你哋好忙啊，你求其睇睇李世民嗰個會啱啱過去一個禮拜嘅，都揾到2單嘅荒謬事。咁而家開始啦，係今日好多嘢講啊，我。所以係咪就係？所以就哇咁樣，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先我哋講咩先啦嚇？首先咧就係今年2月份啊，講翻啲舊少少嘅先嚇。咁啊係有一個媒體嘅週刊咧就出咗一篇嘢，咁就話講緊呢一個星巴克，即係 Starbucks 㗎 ，Starbucks 喺即係好多地方都有佢嘅分店啊，咁樣咁大家都知道係一個咩嘅氣氛啊，咩環境啊，做啲咩嘢咁樣。咁而家咧發覺咧，原來係俾呢一個大爺大媽咧就已經進佔咗啦。咁點樣咧？就係話咧啲大媽大爺咧就會去到嗰度咁做咩嘢咧？就係喺度瞓覺啦。咁呢個好自然啦。咁就有啲人咧就去剝瓜子啊，自己帶零食去啊，用 Starbucks 啲杯啊，自己加啲茶葉啊，用佢啲熱水啊咁樣。咁然之後咧就喺嗰度咧就打牌啊、遮冷衫啊、傾偈啊。咁跟住咧就喺度摘菜啊。打牙膠啊，咁啊捉棋咧，真係呢啲都係行為藝術，唔係嘛？係咯，我同你挑起條筋啊！呢個啊 ，Alice。其實好似係先講過下呢個故事之後咧，我就覺得一定要傾下呢件荒謬奇趣事，真係唔係講笑，即係我要見識下咩叫行為藝術啊，就係藝術。咁繼續講埋落去啦。不過咧，呢個你當佢係行為藝術嘅話咧，現實上嘅荒謬你係要配合翻啲咁嘅嘢嚟解釋嘅。因為咧，你哋想象唔到咧，其實唔係1-2個人係擠
逼到水泄不通嗰隻嚟嘅。咁係外邊、裏邊、外邊都係坐到滿人嘅。咁佢哋咧就係只係休閒就唔消費嘅，即係坐喺度咧就唔使錢嘅。咁樣咧就嘆冷氣啊咁樣啦。咁即係未算荒謬，荒謬係咩咧？喺武漢咧，居然咧係有人咧，即係將啲台搬埋一堆之後咧，就喺度做咩咧？做紋眉嘅，做紋眉紋身嘅。咁直情係喺度做生意，問你死未？咁啊，有啲阿伯咧就自己帶兩個小菜喺度咧，就同啲 friend 喺度對酒，喺度嗒兩杯，咁啊飲嗰啲咁嘅，飲嗰啲咁嘅白酒。咁啲員工點啊？啲員工唔會有意見嘅咩？俾啲意見佢哋唔可以喺入邊嘅咩嚇？員工咧就係即係都幾大鑊嘅。咁佢哋咧就話第一件事咧就係佢哋所清理嘅垃圾裏邊咧，最多嘅咧就係第度嘅垃圾，即係人哋嗰度搬入嚟嘅奶茶罐啊、奶茶嗰啲樽啊，掉到成地嘅瓜子殼啊，咁仲要咧係俾人鬧咧話你即係清理得唔夠勤快啊，咁啊有冇搞錯？咁污糟你都唔清理咁樣嗰啲嘢嘅。咁當然係有人想去即係制止呢件事啦，咁樣。咁佢做嗰啲員工就話啦，咁佢話咧制止佢咧只需要1分鐘，但係個大爺大媽就會倒轉頭鬧你1個鐘。咁佢做員工真係厲害，即係仲要俾公司扣人工，咁何必咧？係咪先？咁你咪坐咯，又唔係我。咁你諗下，人哋咪唔係1兩個人，係質到爆嗰隻喎。咁樣咧，所以即係冇辦法啦。你公司嗰啲又會俾人哋鬧啊，咁即係又喺網上邊啊、討論區啊，又會鬧你啊咁樣。咁所以 Starbucks 即係俾嗰啲 policy 都比較即係 lenient 啲，比較即係好客啲啦。換句話講，就整做生意真係做唔到生意。咁仲話咧喺有啲地方咧，直情係變咗一個圍棋角啊！即係點樣咧？就全直情係圍棋角，係提升國家呢個棋藝嗰個修養嘅地方。咁，但係點解要喺 Starbucks 咁樣做咧？真係，因為有免費水啊嘛，咁你有冷氣啊嘛，有人清理啊嘛，咁就一家大細休閒，即係週末啊，帶埋啲孫去玩啊，做功課啊，去打牌啊，我哋 Starbucks 就應該刪咗佢啦，執咗佢好過啦，係嘛？咁樣其實唔 work 嘅，做生意嚟講。咁而家係國民公園嚟㗎，佢係國民公園，好多鋪歐嘅咩？咁啊係，咁又係，真係。唉，呢壇嘢真係都真係呢啲，其實如果咁樣講，呢啲真係好多。其實佢喺嗰度地方真係發覺好多事情係我哋好難理解，咁即係屬於都係我哋嘅認知嚟講，真係好荒謬同奇趣喎。實在都，大家有冇聽過2020年有單喺嗰個有一啲即係大媽啦跳舞係咪啊？喺個條橋度搖下條橋，即係條橋度跳舞，跟住跳到人哋個保安係要行過嚟叫佢唔好跳，因為裂啦咁樣。即係最後嗰條橋真係裂咯，已經。佢有冇冧到橋啊？真係裂咗條橋，即刻佢哋好似要拉晒去公安度咯，成班。飛機場都係咁啦，飛機場會裂先啦，嗰條橋會裂嘅喎。我諗起喺法國嗰邊咧，係唔知邊套電影咧，話鎖個鎖頭喺個橋嗰度咧，係好有唔知你我嚟做情比金堅咁定咩咧？咁結果喺法國嗰邊咧，其實好多條橋都不能幸免於難，係俾人放啲鎖頭上去鎖到係影響嗰條橋嗰個 structure 噶啦，因為全部密雜雜，你無啦啦 add 咗咁多無厘頭嘅重量喺嗰度咧。即係突然間自己加啲鎖入去啊？你意思？係啊，放個鎖頭啊。哦，原本嗰度唔係 expect 咁樣做嘅，但係佢哋自己自行去加落去，跟住自己做放個鎖頭。我唔知你哋有冇？真係唔記得。我知道，但係大巴黎、Paris 咪得法國係有個地方係專門俾人做呢件事噶嘛？而家周圍都係噶啦，而家周圍都係，尤其喺中國大陸好多地方，總之就有個欄杆就俾人扣鎖落去噶啦。咁啊，事實係啊，因為佢哋覺得，哎呀呢個又唔知咩嘢，你是但都邊個同邊個，阿輝同阿強咁加兩個加個心喺度就係。而家係阿輝同阿強嘅，我長噏啫。喺嗰度咁唔係一男一女嘅咩？喂啊，有冇搞錯啊？輝好多人叫做，唔係好多女仔都叫阿輝噶嘛，真係啊。
我講下呢樣真啊，廢係啊。係啊係啊 OK，係啊日字邊嗰個係咪啊？係 OK 係啊 OK。係啊係啊。喂，今日我哋講到神奇角度幾單嘢之後，不如講下最近呢個禮拜有咗單好得意嘅嘢，唔係啊講下先。喂，我未講下講完澳洲啊，喂，未講完，喂，你講完未講我未完啊，講完阿 Starbucks 師兄未講完啊，俾阿師兄講完先。 OK OK OK。咁樣咧，點解 Starbucks 即係咁又咁忍讓咧？咁樣咁其實咧，2022年咧曾經試過有一個民警咧，就即係啲人民警察咧喺呢一個 Starbucks 門口食飯盒嘅，即係坐咗人張台咁啊食飯盒咁樣。咁於是咧就即係有啲員工喺度同佢即係傾下，咁可能勸佢走定唔知乜嘢嘢咁樣。咁然之後就上咗網之後咧，就話喂，唔通人民警察唔配喺你門口食飯盒咩？咁樣。咁於是咧就引起好多人喺度講呢件事咁樣。咁然之後咧又會有啲咁嘅 comment 就話 Starbucks 啊，請你收回你嘅傲慢咁樣，即係嗰啲咁嘅嘢啦。咁係 Starbucks 上嚟，即係澄清過話佢哋係有啲即係言語之間有啲誤會咁樣諸如此類啦。咁就意圖淡化呢件事嘅。哇！真係荒謬，佢一日再加上去，真係冧上去嘅喎，就係坐大冧上去，係坐大啲咁喎，帶你咁樣喎。係，咁你2023年咧喺3月嘅時候咧，喺廣東深圳咧，又有一單嘢，就係話咧有個女仔就結婚之前咧就去 Starbucks 化妝，咁又俾人哋勸走咁樣，於是又嘈啦，即係話有冇搞錯啊？你化妝都唔得咁樣，咁啊到化妝，我真係唔係好明。我真係唔明啊，都覺得結婚之前去嗰度化妝，新娘化妝。即係佢哋做任何嘢都點解唔得？乜嘢都得㗎？你嗰度換衫得㗎？咁樣講。係啊係唔啊。係即係仲要有冇係有個法律明理文規據在。定唔可以寫唔可以咁做啊？冇啊嘛。點解你會即係喂唔該你收起你啲傲慢？點解我唔配喺你度化妝咩？咁即係嗰啲咁嘅嘢。係真係離譜，即係不過都話唔可以再講落去咁，我哋就全部講晒神奇角度，太多嘢講咯。我哋3分鐘我講唔晒。好多嘢，唔係冇，唔咪俾阿 P 師兄完咗佢先啦。咁你仲係 Starbucks，仲係 Starbucks，佢仲係 Starbucks。係直到幾時咧？直到咧就係舊年12月之後咧，有四川成都有個大媽就話：誒點解有個外賣仔喺度講電話咁樣？咁個外賣仔就即係戴晒頭盔啊，即係準備去送嗰啲咧，就係咁喺度講電話。咁佢就話：喂，有冇搞錯？我咩身份咧？我點會同你一齊坐喺呢度啫？咁啊叫個店員趕佢走咁樣。咁個店員話：喂，唔得喎，我唔趕得佢走嘅喎。咁啊，大媽就話：喂，你簡直呢即係佔用呢一個空間啊！直情咧就係即係同大家你喺度出現啊，都會染污糟嗰啲空氣。你快啲趕佢走咁。咁結果人哋話：誒，得趕唔到佢走啊，你不如下次先嚟啦咁。咁於是咧，大媽就即係惱羞成怒，兩邊都落唔到台咁樣。咁但係咧，就網上邊一致咧都話即係大家都係話呢個大媽唔啱嘅咁樣。咁啊，外賣仔都係人嚟啫，咁樣。咁於是之後就挽回少少聲譽，就係話，Starbucks 呢個係做得好嘅咁樣。咁但係而家好多地方都會變成，因為呢個所謂即係喺上海呢個中潭路咧個地鐵站嗰個 Starbucks 就係變成圍棋角啦，個個人都知道啦，即係個人帶晒棋盤就擺到滿，真係仲誇張過公園。即係如果你睇嗰啲相咧，你真係會覺得哇，擠到滿，有冇搞錯？即係你亦會覺得哇，有冇再荒謬啲咁樣？即係咧佔用即係take advantage 最高嘅境界就係全部霸晒喺度。咁你真係有要揾位嘅時候咧，咁你反而仲要去揾啲店員去幫手揾位咁樣嘅。咁到5月咧，生意嘅喎，其實係啊，到5月咧就喺又喺南京咧，咁啊有個大爺大媽就行到攰啦，咁就諗住去 Starbucks 坐下，咁樣咧就冇位，去到冚唪唥得年青人喺度瞓覺啊、上網啊、喺度打機啊，做晒所有嘢，擠滿晒。咁佢就叫個店員幫佢揾位，店員就話即係幫佢睇完啦，冇位喎咁樣，不如你陣間再嚟過啦咁樣。咁佢個老婆就覺得呢個店員嘅態度差，咁於是就開始即係掃嘢啦，掟嘢喺度掟人哋嗰啲嘢。咁我老公喺外邊睇到，哇咩事啊，老婆咁嘈咁樣，咁啊走入嚟，咁於是咧就幫手搗亂一番，有兩個嘢喺度，咁結果就話佢話咁樣我要報警啦，佢話你報啦，你報警啦，你報警嚟拉我啦咁樣，咁結果就警察嚟咗，係啦，咁就發覺，唉，你都即係都幾廿歲，兩個就算啦。
咁結果係即係雙方都唔追究嘅，咁就即係趕咗呢兩個人走咁樣。咁所以自此之後，Starbucks 就即係都發覺咁樣落去都唔係辦法嘅。咁於是就開始有貼啲牌出嚟告示出嚟，就係話你唔消費就唔可以喺度坐。咁樣咧就會有啲人嚟坐嘅時候咧，咁啲店員就會勸佢哋走啦。咁但係唔會強迫點，即係唔會強迫你叫你叫嘢食嘅，或者叫嘢飲嘅。咁佢只會勸你走咁樣咯，就係。咁就可能會好轉啲啦。不過其實真係好有啲離譜，真係好荒謬。我覺得呢樣嘢，如果你熟悉 Starbucks 係點樣嘅話，你要走去嗰度望下個 Starbucks。我都唔知道原來 Starbucks 係做公共慈善嘅喎。唉，你都唔知，真係難咯，真係。原來係做公共慈善嘅，我哋跳一跳啦，唔好講 Starbucks 陰公，係啊，真係講咗太耐。對，即係其實講佢哋，我哋真係可以講幾個鐘都講唔完。唉，即係啲太多奇聞。喂，講下最近你哋呢個禮拜有冇聽到緊新聞關於澳洲航空嘅咧嚇？你呢個講嚟聽下。嗰單我有聽過。喂，真係又係奇聞，我冇聽過，人生真係呢個禮拜內嘅咪先講真，咁就話1個鐘頭內不停播緊色情嘅影片喺你個每一個人嘅座位前面。頭先你講過係行為藝術，不過依家呢個只不過咧將另一款嘅咁嘅裸體嘅藝術咧擺出嚟嘅啫。點解可以問一問啲 IT 嘅專業人士啊，師兄啦？點解可以熄唔到機？個問題係佢1個鐘頭都熄唔到細聲，熄唔到機，完全 control 唔到，咁唔係成個熄咗就得嘅咩？點解可以1個鐘頭都不停，全部人都播緊？咁一家大細都好 embarrass 喎，真係。冇錯。阿師兄，點解可以熄唔到機嘅？教育下啲下一代咯，我諗。點解？即係我覺得點解會播色情？係點解會播色情影片成粒鐘而唔播叮當咧？咁係咪先？但係色情影片其實我又冇跟開嗰段新聞嘅，咁但係佢色情影片係咪真係色情影片啊？真係色情影片啊！影片裏邊有色情啊？影片裏面有色情啫，嗰個唔係話真係，唔係真係俾個咁佢影片裏邊有色情。你，同埋我唔知邊個 load 入去啦，講真，咁可能係有啲問題嘅。咁至於可唔可以熄咧？你要熄晒全機啲嘢，可能有啲係麻煩，因為而且好多空姐啊嗰啲人都唔係因為 IT 人嚟啊嘛，咁可能佢唔識點樣去熄部分嘅嘢，咁熄晒停晒電咁啊好大鑊，個大佬又唔得噶嘛。咁所以可能佢係冇 individually 一個 section 可以熄晒所有電視機，咁可能以後可能會有都唔定。唔係呢壇真係有啲奇怪，呢壇嘢真係好奇怪。即係可能有人整蠱係咪？係啊，呢壇嘢係有啲神奇嘅，即係你搭到話 Ryan 成日搭飛機，你哋成日搭飛機啦，咁你有冇聽過呢啲咁？真係冇咁多年。冇幸遇上冇幸遇上 OK，呢壇真係好有趣。咁咪佢可能係即係電影裏邊有色情嘅鏡頭咁樣啫，就未必係。咁但係嗰啲通常都係刪剪咗嘅係嘛？我唔清楚，即係因為個個地方但係你始終你講緊嘅係有時係啲 restricted 嘅啫，啲電影 restricted，但係唔係話真係佢唔係掉咗套 Pornhub 嗰啲咁嘅，即係嗰類咁嘅小電影上去啊嘛。OK，喂，咁你哋又係好似呢個禮拜喎，知唔知嗱？大家成日都講博物館啦，係咪？因為而家講緊藝術，我哋先可以講得啲嘢哇咁樣嘅啫。喂，荷蘭博物館勁啦，你知唔知道？佢有冇睇到新聞啊？荷蘭博物館咧，佢用相片、照片嚟代替實物咁樣展覽喎。即使你去到睇嗰啲古玩，係好笑啊！真係，我都覺得好搞笑。有啲譬如啲古玩啊、古碟啊乜嘢咧，全部一張相片啫，跟住下邊有個少少嘅呢個係咩清朝乜乜碗乜碟咁樣。咁啲遊客就話啦，喂，俾60蚊人民幣買咗張門票，竟然當傻仔咁樣，好歹都擺個複製品啦，係咪先？咁跟住啲工作人員答翻佢，唔係喎，我哋都一直都冇文物嘅存放，一直都係咁樣。唔係喎，你又話唔講嗰度嘅，係喎，對唔住。不過唔係，我又講話講開又講。呢個禮拜嘅新聞咁樣講，其實呢個係一個先驅嚟嘅監製，你咁樣睇又比較膚淺咗少少。我都覺得係，我覺得。而家其實好多時博物館咧都會有嗰啲咁嘅 iTour 咁樣咧擺出嚟俾你睇噶嘛。只不過佢今次咧又將 iTour 結合翻現實咧，將嗰個咁嘅相片俾咗你真人實際上入去睇啫嘛。佢係 gap， 即係俾一個準備咧，可以將來係實物嘅 iTour。係咪好前衛先？聽落都簡直係後現代啦。係啦，我睇咗張相喎，佢真係一個玻璃櫃，即係好似平時你擺啲啲好重要嘅啲嘅古玩嗰啲入去個玻璃櫃入邊，但係佢將佢擺張相片，你明唔明啊？
個設計係。我未算離譜，有動物園咧係將隻狗油咗黑白色扮熊貓啊， Bear dog，that is bear dog。然之後啲人點樣發覺咧？就係嗰隻chow chow dog咧，點解會企起身會吠嘅？我知道呢個叫做所以都係未算離譜嘅。你有實物啊，有相嘅。咁你做啲咩更加離譜嘅嘢講嚟聽下先？真係我講完呢個博物館啦，係咁啊，講下第二啲地方啦，講下日本咧。咁啊，日本咧就經常有啲所謂即係列車痴漢嘅現象。咁就係乜嘢咧？就係話即係啲人搭車嘅時候咧，我哋今日轉咗 subject 講 AV 咩？痴漢系列，師兄我唔知嘅。今日唔係講，我講埋先啦。啱關人上，關人準備唔同嘅嘢，即刻動起隻耳仔先 ，OK？咁就係啲人喺列車度，即係鹹鹹濕濕啊，就係走去非禮人哋啊，就係做下啲即係啲核突嘅動作啊，搞呢搞路咁樣，即係嗰類咁嘅人啦。咁啊，其實呢啲不良風氣不嬲都係有嘅，可能即係唔止係日本啊。咁但係而家啲人咧就即係已經係更加猖狂，即係點樣去做咧？咁就係話喺呢一個重災區咧，就係呢一個 JR 嘅崎京線。咁佢又會經過新宿啊、涉谷啊、即係Ibisu 啊，即係嗰啲池袋啊嗰啲咁嘅地方。咁樣咧就嗰啲人咧就會趁嗰啲睇下邊啲即係容易入手嘅有邊啲人即係防範少嘅女性，咁佢就會去攻擊佢嘅。咁甚至乎走去嘗試去除人哋條內褲，即係你乜嘢，即係乜嘢都做得出嘅。咁呢啲人咧，而家猖狂到乜嘢地方咧？就係喺上網度咧，就約埋啲人一齊聯群結黨去做案。咁即係咧，你約咗幾個即係幾個鹹濕佬咁樣，大家一齊搭同一班車，同一個人咁可以圍住某一個目標，然之後一齊上去騷擾佢。有冇拉到咧？係有拉嘅，拉咗。要 sure 你唔係揾幾單嘢，最新睇嗰套。以前嗰啲拉咗咧，就係話好快就輕判咁樣就長翻出嚟，即係又唔係好大件事咁樣，咁就判翻出嚟。咁佢啲人咧就有個癖嘅，所以就經常就會繼續去犯案嘅。而家呢啲咧就直情係聯群結黨咧，就要揾啲人去再放蛇啊，咁先至拉佢哋。咁係有拉嘅，不過即係點樣判我又唔清楚啦。不過真係呢樣嘢係好離譜地，即係約埋一啲陌生人一齊去做案咁樣。咁呢樣嘢我又覺得比較少見啲。咁同埋咧，又係喺日本咧。咁佢哋咧有啲咧又會點樣咧？就係佢搭車嘅時候咧，就空個面埋去索人哋啊，或者咧喺你嗰啲人嗰條頸啊、耳仔嗰度吹氣啊咁樣。哇，恐怖喎！哇，真係好，即係你諗下幾核突啫！整個麻甩佬，即係喺你耳邊吹氣啊，行埋嚟索你一下啊，咁樣咧，又或者係你嗰啲電話，譬如你啲手機啊，唔係佢就會 send 啲不雅嘅相片過嚟俾你啊。你譬如你嘅電話坐埋同一個車，佢可能 AirDrop 啲唔知咩嘢核突相過嚟俾你啊。你唔一下唔覺或者冇鎖到咧，咁就會收到呢啲咁嘅相片咯。咁佢就話：喂，我都冇犯法，係咪先？我冇犯法㗎，咁樣佢走嚟索你，咁其實即係好多時候都會有證據。佢咁樣係好難，係啦，你實在好難，就算舉報佢，你都好難講呢件事。本人證一個人證啫，講真係好難。即係你報警咁樣，可能又即係不了了之咁樣。係好難，哇！恐怖啊，真係。因為係師兄，你講呢啲唔係荒謬奇趣嘅，唔趣嘅，喂，得人驚啫喂。荒謬啊嘛！喂，有冇啲講翻香港啊？不如講拉翻近啲啦，嚟講香港喂。我講一講啊，真係最近我覺得，即係我哋話要做呢個奇趣荒謬事，擺咗喺我哋啲隊員度咧。有其中一個隊員阿龍咧，即刻 share 咗個，覺得真係又都係誇張喎！終極納米樓啊，大家有冇睇啊？嗰條片係啊，我覺得真係有啲誇，即係要講兩句。佢嗰個誇係點解咧？首先152尺嗰個喺旺角豉油街嗰個進匯啊，即係嗰單位又真係唔講都唔得。納米樓我都知啦，我都明白真係細，但係個問題佢點解要設計到152尺，仲要個露台要係成間屋嘅1/3咁樣玩嘢喎？你個 point 你明白？即係你個屋細唔緊152尺，但係你唔可能仲要整個露台1/3，咁得翻2/3，咁好慘喎，係咪？係啦，咁跟住入邊有個廁所啦，要係咪先？你又要沖涼啦，咪？好啦，跟住嗰個
廚3房米乘3米咁啊，即係係啦，冇錯。嗱，聽我講個廚房個位咧，就 exactly 已經係你要係掛衫，跟住再加埋你張床，再加埋可能你如果要有啲電視，我都唔知擺唔擺到電視。坦白講，即係點解啊？成件事就係咁啊！ 3米乘3米即係咁點解要整？我想講個方法係我點解要整1/3個露台咧？即係我見留言真係好得意，即係啲人話咁啊 OK 啦，日日都喺出邊 BBQ 算啦，咁樣明白？即係咁唔係啲人瞓慣街啊嘛，大佬。佢好慘，我覺得呢個設計好天橋底衰，即係我覺得即係點解要設計到咁咧？你如果係咁細，你就要成間屋都係俾人用，而唔係搞1/3露台出嚟咯。即係我覺得呢個真係終極納米樓，呢個係我覺得阿盧 share 出嚟，我覺得回應我哋荒謬事，我都覺得好合理嘅真係。喂，仲有一個就係、我想講香港，咁大家都知嘅，即係輕輕講啦。呢個禮拜日發生呢個萬寧嗰件事，大家都聽啦，係咪先？冇可能聽唔到啦。萬寧事件，我點解我講咧？因為我自己都記得，我屈臣氏萬寧都成日買嘢嘅人嚟嘅，即係可以想象一個女仔真係如果買完嘢，嗱我輕輕講件事啊，就係買完嘢，即係佢就自動付款啦，買咗2個京都念前啱嗰2樽嘢，即係其實我嘟嘟咁俾完錢啦，咁啊好咗落聰明咗攞咗收據啦，咁啊出咗去之後行咗之後，可能過咗對面條街，就俾人要俾2個女仔勒住條頸喎，拖行50米，扯翻入去個萬寧嗰度。喂，好驚嘅喎呢件事真係，即係一個女仔如果自己俾人突然間扯，你會覺得自己咩事啊？即係哇，佢即係驚俾人綁架，你明唔明？我成件事真係好驚。係咪冇俾錢啊？我好似睇咗一單嘢係咁樣嘅喎。佢俾咗錢，佢就好彩，佢就俾人而家好大件事係證明佢真係俾咗錢，佢即刻攞咗收據出嚟。擺喺度，呢個新聞已經係周圍都講噶啦，講真。咁但係個恐怖係，我可以幻想自己如果突然間俾人哋買完嘢之後拖行咁樣樣，係好恐怖嘅事咯。咁呢個 individual 嘅事件啫。唔係啊，而家唔係 individual，原來發覺咧萬寧咧其實係好多呢啲隱形保安㗎。咁呢啲手法其實唔似香港人嚟做，我坦白講，呢啲員工，因為香港人好少咁樣拉人入去。我真係又唔好講啊！即係 Ryan 話啲女仔最中意講，從來都冇試過，我真係未見過香港你買完嘢要咁樣拉，咁真係好唔信任啲人購物係可能而家嗰個可能個鋪頭發覺好多，最主要係其實哪怕你未見過咧。你係冇 right 走去咁樣拖行襲擊一個人，即使人哋 shoplifting，最主要呢樣嘢係其實係真係冇。咁當然，如果你嘗試依家講法律嘅話咧，你都覺得係好荒謬嘅事嚟嘅。不過最主要係其實係冇咁樣咯。你見到萬寧係出咗嚟即刻講嘢嘅，即係萬寧自己都即刻即係 say sorry 又成啦。但係保安炒埋嗰間公司。係啦，炒埋㗎啦。咁但係其實成件事嗰間公司嘛。係咪啊？咁係啲嘅，嗰個如果你問我唔知算唔算奇趣，不過肯定係好荒謬嘅。不過遇到咁嘅情形之下咧，即係其實我又不妨講一講，我哋賣翻一個少少嘅廣告，因為我哋咧跟住幾個星期咧係有少少嘅節目上安排嘅變動。咁下個星期咧同樣嘅時間咧，其實係會播出我哋嘅乜嘢啊？監製。有嘢就講即食麵，咁我哋係有半個鐘頭時間係講關於一啲好有趣嘅題目，我哋預告下先啦，就講啲功夫嘅招數嘅喎，即係啲功夫嘅得意嘅招數，大家平時聽咁。你喺嗰啲武俠小説裏邊聽到嘅嘢咧，咁我哋會意圖解釋一下點解會咁樣樣，究竟係咩嘢？唔係㗎，唔知啲意圖㗎。解釋完之後睇下大家可以嗰樣嘢係即係解釋完之後睇下大家有冇感受下之後可能有用㗎嘛？譬如一啲咩腰馬合一啊嗰啲咁樣係啦。情形遇到俾人拖行嘅時候，你點樣同人 MMA 咧？咁啊，大家聽下呢個咁嘅，我哋跟住嚟係咪真係學到㗎？拖行之後你哋要教咗我先，要點樣 MMA？好啦。可能有嘅，真係學下大家。OK，咁我哋嚟緊就會有呢個節目嘅，冇錯啦。同埋我哋嚟緊呢個呢段時間都會有一個新嘅廣播劇嘅系列啦，就係講呢個賞味有效期嘅喺學校嘅環境一啲嘅有趣嘅嘢或者得意嘅嘢，都唔知得唔得意啊，師兄啊，都唔知有唔有趣啊。咁但係就係精心製作嘅 even 就係聲效啦，同埋啲畫啲圖片都係精心製作，大家可以欣賞下啦。咁我嚟緊就會推出噶啦。好，咁我哋廣告賣完啦，我哋翻嚟繼續講咯。好似唔夠時間講，我哋仲好似啱啱開始咁。有。好啦，咁不如講下印度啦。印度，OK，好啊，好，我哋要即係見識下。係啊，印度咧，咁就喺佢嗰個
Tamil Nadu 呢一個州裏邊咧，有個叫做嘅 Chennai 嘅 city 啦。咁佢係咩地方咧？就係呢一個，譬如好多嗰啲tech company 啊、富士康啊、其他嗰啲咁嘅好多 Samsung 啊嗰啲咁嘅鋪頭都會喺嗰度賣嘢。係啦，慢慢一路都越嚟越多人喺嗰邊，其實係啦。咁嘅時候咧，就由舊年喺 Samsung 咧，就喺舊年唔係舊年啊，即係9月嘅時候咧，就有一個大罷工。咁裏邊咧就1800名員工裏邊有1000個人咧出嚟參與呢一個罷工嘅。咁就越嚟越多人就走去罷工，咁已經拖咗即係差唔多2個月以上啦咁樣。咁要求乜嘢咧？咁樣佢哋嘅員工咧就要求呢一個加薪減時，咁就由每個星期6日咧，就每個星期6日每日8個小時咧，就縮短為每個星期做5日，每日咧做7個小時咁樣。咁呢啲咧就即係完全都唔係一個問題嚟嘅。OK， 我問題想講乜嘢咧？就係話佢哋其中一個要求咧，就係要求佢嗰份工咧係世襲嘅。咩叫世襲咧？就係話父死子繼，又或者轉俾嗰啲咁嘅親戚。你份工係可以轉俾你啲親戚喎。咁佢哋其實嘅員工嘅薪水咧，已經係當地嗰啲人嗰啲薪水咧嘅1倍嚟㗎啦，已經。即係唔係話刻薄你覺得好荒謬喺嗰度，即係揾唔到食嗰隻嚟嘅，係你係已經多過其他人嗰個當地嘅水平咧，多咗1倍啦，已經係。咁但係佢哋話呢份好明顯嗱，因為你一定係覺得係好工啦。如果唔係好工，你唔會話等我死之後等我個仔做啊咁樣。即係你唔會諗住父死子繼，即係唔會做啲咁嘢，係咪先？好明顯你就係覺得係好工嚟啦。咁你就係全部罷工，要挾人哋話，喂，不如我死咗之後，俾我個侄仔啊，又或者俾我個仔啦，或者話你做下，喂，我退休啦，我俾邊個做啦咁樣。即係會有啲咁樣，我就覺得即係你份工都可以世襲嘅話，我都覺得幾荒謬。不過阿師兄你咁樣講嚟，我反而係諗起澳洲嗰個碼頭。澳洲嘅碼頭其實都一直存在有啲問題咧，都近乎係世襲咧。咁佢哋係因為騎劫咗，即係工會勢力係好大。其實一直喺澳洲嘅碼頭裏面咧，係冇嗰個係成日佢哋可以要罷工嘅話就罷工咧，係冇太大嘅能力可以做起。因為依家其實你見好多碼頭已經開始轉咗佢過去做，即係你全自動啊。其實你係只不過硬件上嗰度俾錢嘅啫，唔需要有即係你可以用少好多人行一個 shift 行得好快噶嘛。澳洲嘅碼頭不嬲都唔係高效率之餘咧，係好慢。咁啲人咧起薪點亦都真係好高嘅，夾貨櫃咁嘅啫，唔係咁難。咁同埋咧，基本上你係好難入到。你想話揾工入去咧，係俾啲人把持晒咧，亦都係近乎世襲嘅。喺現實工會就係咁樣噶啦，工會就為咗工人嘅利益本來就係世襲係意思係揾唔到其他人咧，係通常係邊個係我個仔啊定乜嘢嗰陣時有個空缺嘅話咧，一定係霸咗佢咯。工會其實都未至有好多時，工會都仲可以有保護到其他嘢啊。依家其實基本上外人係好難入行嘅。喺英國啊、美國都係工會好惡噶，即係都霸晒噶，真係。唔係，即係霸晒俾自己人啊！即係少數嘅人啊，譬如你冇聽過咩？唔同工會喎，我覺得而家佢係講緊霸晒自己人喎，兩樣嘢嚟嘅。俾自己人啊，係喎，即係世襲制個問題喎。回應翻你印度，即係差唔多近乎世襲制啊！我唔講埋澳洲不嬲都好多工會㗎啦，工會呢樣嘢。穿過碼頭咕喱啊！冇聽過咩？係啊，咩話？穿過碼頭咕喱啊！所以係即係有啲。即係呢樣嘢，你要寫個 contract 度，要話即係話我以後要照世襲呢樣嘢係其實係有啲荒謬嘅，我覺得。你自己壟斷咧，就周不時都會有。咁我睇唔止係澳洲啦，我睇好多地方嘅即係官員咧，其實都可能會有世襲呢樣嘢，即係明面上冇，但係暗裏邊都係自己有嚟㗎啦咁樣。咁呢個任人唯親呢樣嘢，經常都會有發生嘅。不過要話，喂，我要寫個 contract 度，我死咗之後等我仔做，或者我退休之後俾我個侄做咁樣。咁呢樣嘢係有啲過分嘅，我覺得。咁當然咯。咁
講完呢個新聞啦，咁啊講下啲即係奇怪，即係奇人奇事啦嚇。咁樣咧，你見好多時候咧就會見工啦，見工嘅時候咧，咁就以前就你自己去見工啦，而家近年咧係會成日同啲家長去見工喎。呢個係真㗎，考試都係啦。考試同你一齊考咩？唔係係啊，喎。考試佢喺你喺入邊考，佢喺出邊答應啊。嗱，你一件還一件嚇。而家我係講緊同埋你入去一齊 interview 嘅，嚇，呢個咁坐喺隔離。點解佢可以俾佢入嚟嘅？嗱，佢哋嘅理由咧就係話，哇！呢個世界咁多騙局，OK，我點知你係咪一間正規公司咧？咁樣，所以阿媽就要入嚟睇觀察下先。好似有道理喎。係啦，咁佢哋嘅就係話，我要睇下你間公司係咪正規嘅，你有冇有冇 trick 我個仔 trick 我個女，然之後就係一個騙局咁樣，咁我要翻嚟保護佢哋啊嘛，咁咧就會有見工帶埋家長，但係呢樣嘢咧原來已經唔係神奇噶啦，已經發生咗好耐，發生咗幾年嘅，經常都有嘅。咁當然啦，就係即係你帶埋個人嚟見工，就覺得人哋會令人哋覺得你自己處事得唔得㗎？你定係一個所謂媽寶啊，即係成日都攜個仔咁樣嘅人啊，點樣？咁而家即係荒謬到曾經有乜嘢咧？即係有個就即係見嗰啲 HR 嘅即係主管，佢話有個人帶埋個老婆嚟，咁佢要求叫個老婆要求坐喺隔離，即係旁聽咁樣。咁 interview 去到某一個地方就開始講呢一個人工啊要求嘅時候咧。咁個老婆就加嘴落嚟啦。講咩咧？人工方面咪就係人工方面咧，就實情要咁，原來個老婆就係唔抵得，即係驚個老公蝕咗底，咁就係所以要加入呢一個negotiation 裏邊。咁所以好大咧鑊喎件事。嗱咁樣講啦，阿師兄，其實我要少少 warn 你咧，依家你係講緊嗰個女人嘅荒謬咧，其實係政治不正確嘅，所以咧，我邊係話女人荒謬啫？你要小心講批埋一下。你可以講男人荒呢謬嘅喎，其實點睇點理解嘅？點解要帶埋個老婆？其實講個男人荒謬嘅喎。點容許呢件事發生咧？阿 Ryan Sir，你覺得啲男士點解可以？男人好多時都係弱勢㗎啦，喺呢方面。弱勢，頭先講個電車啲吹氣又成擺明女士弱勢啦。唔知，所以即係基本上嗰啲即係請人嗰啲人都係話，其實你帶人嚟基本上都唔使做，你唔使嚟嘅，嘥時間，真係好老實嘅。係，我覺得個 point 係而家好多騙案係真嘅，即係嗱，你呢個真係唔可以排除。如果你睇嘅時候，而家社會真係好多騙案，即係無論請人好，或者係啲電話嗰啲嘅 spam call 或者所有嘅嘢，都係多咗騙案。其實呢樣係反而係令到啲年青人而家係困難咗嘅，除非佢跟啲學校、大學嗰啲嘅大公司，咁唔係個個都要入到大公司請噶嘛。咁嘅時候，其實啲啱啱出嚟社會嘅年青人係多啲危險。你睇下嗰時 Cambodia 即係柬埔寨嗰啲嘢，都係好多呃到啲年青人，係咪？即係呢樣嘢係唔可以我覺得係好荒謬，但係能夠理解啦。其實真係而家個社會好多解多，但係呢個唔係一個 solution 嚟噶嘛，帶一個人過去由父母你建議點做咧？OK，我問你啦，如果你個仔女有份工請佢，唔係好大公司，一間可能 medium 或者你冇聽過嘅公司要請佢，咁你擔唔擔心咧？佢可能係一個騙案咧？咁你咪捉你咁大個人出得嚟做嘢，其實㗎嘛，嗰間係啦，你應該可以自己判斷啦，㗎嘛。即係你連個 parent 都唔信佢，我點信佢啫？你個 parent 都唔信佢自己嘅能力，咁我點可以信佢可以幫公司做嘢咧？都係嘅，咁但係即係其實而家係麻煩，個社會係複雜咗嘅。其實大家即係點解多咗好多唔知呢個另外個場，不過多謝你講呢個有趣嘅，我都覺得即係連太太去你如果仔女咁大個人都即係唔知嘅話，你覺得真係個 parent 可以知道咩？即使你話啲一樣會俾人騙噶嘛。係啊，你話帶埋太太去呢個又係超唔係太太去就嗰個就荒謬㗎啦。講得啱嘅，其實兩個都 ridiculous，即係 allow 呢件事情發生已經 ridiculous，係可以俾呢件事。咁我講啊，其實我即係見工咧，其實我係即係我 interview 過好多人嘅，咁佢咧即係有啲係幾奇怪嘅。咁我試過有個人咧，咁就
第二張 resume 即係嗰啲 CV 啦嚇，入到嚟咧係寫住 Victor 嘅咁樣，咁即係請office manager 咁先講啊。咁佢係入嚟申請嘅，咁然之後咧第二日嚟到 interview 嘅時候咧，係一個女人打扮嘅人嚟嘅。咁然之後咧，即係你握手啊嗰啲，即係你直情係覺得係一個男人嚟嘅，咁就係即係着咗女人衫咁樣啦。咁然之後咧，佢個第二張 resume 咧就係 Victoria 嘅。咁我就即係同嗰啲人講 interview 嗰啲人講，我就喂，你哋好認真咁樣即係寫嗰個填嗰個表啊，即係至於佢合格好唔合格好，即係你係好小心去填寫呢一張表格，OK？係 make sure 係即係完全係視乎佢個人能力，而唔係其他因素咁樣咯，就係。咁呢樣嘢我又覺得幾 shocking 嘅，即係你明明諗住一個男嘅嚟見工，真係入場咗嚟變咗一個女嘅咁樣，咁其實都幾唔同嘅。咁樣我又試過咧，收到一個 resume，咁樣咧就基本上係3-4張紙嘅，3-4張紙嘅 resume，即係個 CV 咧係揾手寫嘅，咁仲要係啲 notebook 格仔紙嚟嘅。咁我哋寫咩咧？就寫話佢咧就曾經坐監，咁佢話佢自己咧就即係 assault with a deadly weapon，即係去揾啲武器去恐嚇人哋啦咁樣，咁就拉咗去坐監咁樣，咁又翻出嚟又冇嘢做，又瞓車，嗰個車又有老鼠，又乜，講一大篇佢自己嘅即係個人經歷咁樣，咁就上嚟做一啲programming 嘅工作咁樣。咁 programming 係啊 programming 嘅工作。唔係保軍，係啦。咁其實係有啲即係都有啲 shocking 嘅。咁其實我覺得佢都做得啱嘅，因為反正人哋都可能知道你個底嘅話咧，咁你不如即係坦坦白白，可能有啲人就覺得咁我俾個機會你啦咁樣。咁亦都有啲咁嘅人嘅。咁我又見過咧，有一次有個人上嚟咧見工咧，咁佢就不停咁樣喺度睇自己啲手甲。我心諗，我問你問題，你喺度望自己手甲，佢唔係佢即係你知男人同女人唔同啊，女人就攤開嘅手板就睇個手背噶嘛，咁男人咧就睇屈起嘅手指就睇手板嗰度噶嘛，咁佢就不停咁喺度玩啲手指，即係手指喺度咁樣，手指公就喺度搣啲嗰啲指甲。我一路喺度問嘅問題，佢就一路喺度搣啲指甲。我真係覺得你翻屋企，佢係咪緊張啊？其實都係緊張嘅表現嚟㗎。一啲都唔緊張，一啲都唔緊張。即係我都覺得，如果你即係你不如整埋手甲先至嚟。咁你即係請人白睇。你講開 CV， 我都想問，其實坊間都教好多 standard 嘅 CV， 或者大學都教好多應該 CV 點寫啊咁樣啦，係咪？咁其實我頭先你講話用啲單行紙，即係啲咁嘅紙嚟寫咧，我覺得都有趣。其實佢好突圍，又唔好講佢內容先啦。今次如果譬如一個其他嘅人咁樣寫法，會唔會令到你更加吸睛，會留意佢？其實機會係大咗定細咗咧？定係搏一搏咧？因為佢特別咗咯，佢特別咯。會特別㗎，係啊，其實會即係我以前都會用啲硬身啲嘅紙嚟做嘅 CV 啊，咁樣。特別，因為佢係係啊，你一沓紙裏邊你嗰張零舍硬㗎嘛，其實你會咁你就可能有機會突圍而出，係即係有時候我覺得有時啲人有時諗一啲嘅嘢咧，可能都係想人哋吸人哋睇下，因為如果咪其實大家都差唔多樣㗎嘛，10張9張9都咁樣㗎啦啲 CV。其實，所以人哋會話要有張相都起碼都，如果你連相都冇仲死，即係都瞓着覺，如果人哋好多收好多。相呢樣嘢就有好有唔好嘅，講真。有好有唔好，又未必個個出相喎。我自己睇嘅 CV， 好多人未必跟相嘅。未必跟相啊 ，OK。但係其實但係啲如果網上建議係應該有嗰張相，好似講開 CV 我都諗起，唔係我自己有 interview 過咧，係我又。應該只可以話澳洲係一個社會嘅即係一個某程度上可以係幾好福利嘅國家啦。咁嚟到你問佢手嘢，我做唔到㗎呢樣嗰樣。咁跟住就講話，咁其實我話你既然乜都做唔到，點解會上嚟？咁嗰個 Centrelink 即係呢邊嗰個即係類似 social welfare 個 Centrelink 咧，佢要我嚟見工㗎。咁我話早響啦，你都唔想做嘅話，你係要我簽啲咩啊？簽
簽完俾你，你有煙過，你咪走咯。因為好多時如明果你係攞緊失業嘅時候咩咯，咁有時都多嘅，遇到呢類咁樣咧，咁有啲就老實啦，係 hea 見咯，有啲好啲嘅就直頭係，其實你大家識做啦，簽俾我，基本上我冇興趣做呢份工嘅，我想繼續攞失業嘅咁樣咯。有㗎，有啲我唔知啊，我 interview 過咁樣，interview 完之後啦，咁就翻工啦，第一日翻工咁樣，咁即係你要 train 佢噶嘛，咁樣，咁我同佢講咗即係幾個鐘頭啦，咁佢又唔使抄 note，乜都唔使，佢就咁坐喺度咁，即係齋聽咁，咁 lunch 之後就唔翻嚟啦，直情消失咯，即係佢係冇諗過翻工嘅，你你 look back 你發覺呢個人係根本就從來冇諗過翻工嘅咁樣。真係好奇怪，咩人都有，可以係咁樣嘅。我其實我啲留言嘅Lucina 嗰啲都有趣。其實我原本都想講嘅，其實我都喺我 mark 到裏邊。其實我覺得股票咧，今個禮拜咧，我都想回應下 Lucina。你講得好啱，呢個禮拜嘅股票其實都係好荒謬，係 O 晒嘴嘅。因為其實如果睇我哋香港恒生指數開始到而家冇試過跌2100幾點嘅喎，講真。咁其實大家亦都知道咩一回事，但係大家亦都一齊去好努力認真去研究呢件事喎。諗住去玩下大細咁喎，認真做啦。係啦，咁啊真係，其實真係我只係能夠 O 嘴嚟去望住，真係你話我有冇跟到？梗係有跟咯，咁有趣，即係直情係留意住個時間，要睇下嗰個股票究竟會點。因為點解會咁樣都係，即係呢個社會咁樣，你明白？哇！我真係覺得唔好 miss 咗呢一個禮拜精彩嘅。咁你股票即係已經冇乜嘢新嘢啦嘛，佢要賺你錢，即係梗要有搞啲新嘢出嚟，你未見過嘅嘢出嚟先至可以。係啦，真係好誇張，其實係啊，其實我都覺得係真係幾荒謬嘅，真係啲人都認真去做咁樣。同埋我覺得。工人都係咯，我唔知你嗰個請一個工人，另外一個幫手係咩意思？但係其實如果講香港，你知好多印傭啊、菲傭係咪？佢話見工送埋個老婆嚟俾你請個老公。呢個有嘅，呢個係另外或者請個仔送埋阿媽俾佢啊嘛。喂，但係咧其實咧印傭、菲傭都好多，有時好多荒謬嘅事情㗎喎。亦都係呢個禮拜嘅新聞啦。其實雖然大家聽好多我諗到，但係呢個禮拜有單亦都係，好似係有個僱主就係一個坐輪椅嘅婆婆嚟嘅。咁佢個印傭姐姐突然間喺屋企生仔啊！係啊，香港新聞嚟㗎。其實我都有 cap 咗呢個今個禮拜嘅新聞嚟㗎。邊個係老豆啊？哇！你真係你等先，呢件老豆就每個禮拜佢有機會發生㗎啦，你明白？每個禮拜出去放假星期日就有機會發生㗎啦。老豆喂，咁佢好盡責咯，我覺得即係到生仔都仲喺你嗰度，真係。就去做嘢咁樣咩？佢冇地方去，咁佢仲要係其實你知唔知道？其實香港嘅法例好唔保障僱主嘅呢個位。其實佢唔就算佢知道呢個僱員懷孕，佢唔炒得佢嘅。咁所以其實咧，咁你要諗下一個僱主，佢係一個傷殘坐輪椅嘅婆婆。其實啲仔女可能請佢當日都係諗住照顧個婆婆，而家都唔知邊個照顧邊個。即係成日有時啲事，我唔想話邊個啱定唔啱，但係呢件事真係都係令人即係就喺佢嗰度生仔先。係啊，喺佢個房度咯。即係出影咗相㗎，房度生仔啊！即係喺印傭自己，因為咁你請個工人，你有個工人房俾佢啦。咁佢有工人房嘅，即係有張床嘅。咁佢就喺床度，即係影咗嗰個 cam，影咗佢生咗個 BB 出嚟咯。即係 live 咁啊！即係我生仔啦，你睇㗎。哎呀，總之就唔知點解相出到出嚟啦。咁呢個即係但係其實唔好講呢個印傭啦。其實好多香港嘅僱主都知道，其實好多時啲工人姐姐真係有 BB，其實係好難處理嘅，係要俾佢喺香港生埋。咁你成件事其實係，咁你要揾幫手，唔能夠唔人道咁啊！大佬係冇錯，係啱。咁就大鑊啦！即係阿師兄，如果你真係遇到個咁樣，你請工人，你唔幫手做嘢，而家佢要生仔，咁你諗成件事真係你即係當如果係發生喺你屋企嘅時候，我明白人道啊，你又諗清楚。No，你喺一個僱主嘅立場嚟講，你不能夠話人哋 pregnant 嘅時候唔俾人哋做，或者係唔俾人哋生仔，咁啲唔合理噶嘛，大佬。係咁跟住佢可能做唔到嘢噶咯，成半年都。咁佢做唔到嘢就佢做唔到嘢咯，就係你明唔明啊？我意思係話人哋要炒得佢噶喎，要放病假嘅時候，你唔炒得佢，你明白？你唔同一大公司唔係啊，所以嘅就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喺香港，其實好多時其實就係一個位，我 agree 你嘅佢人道個問題，但係佢嗰個屋企其實好需要，可能湊緊2個小朋友，個太太要翻工或者乜嘢。咁所以佢湊到生仔先至停咯，就係。成件事。anyway 呢啲好多事啊，成日都好多 O 嘴嘅事。喂，其實仲有呢個禮拜仲想講多單嘢喎，就係講關於
即係有睇到香港喺呢啲議員參觀呢個機電處混 lift 20分鐘，嗰個卡食，I like it 嗰個。即係我又覺得機電處係咪即係 mechanical 嗰扎 engineering 嗰扎 engineering 應該入邊好強下㗎係咪？應該都有啲人喺度，點都有啲咁嘅人。我睇係有心㗎嘛，即係整蠱嚟嘅。我唔知啊，但係嗰單係卡食嘅，呢個又真係又係我又只可能嗰種 O 嘴咯，真係坦白講，我都唔知點荒謬定係奇趣啦。即係呢件事有時真係覺得，我又唔係想話，即係覺得嚇咁樣咯。都得。我睇有人整蠱，其實都係咪呢個係 Murphy's Law， 我哋叫嘅 Murphy's Law。所以大家其實真係一個禮拜，真係其實而家有時我有時都同阿師兄大家傾下偈講，其實而家難咗做棟篤笑，難咗做笑片，因為你每日自己喺個手機度 loop 下，都大把好笑啦，係咪？即係大把嘢令到你會心微嚇咁都得，即係你啲驚喜，即係喺入邊都揾到啊，係咪？即係你乜 YouTube 又好，或者啲短片啊、啲 reels 啊嗰啲，你都見到啲好多嘢都好有趣啊！不如咁啊，嗱，你而家最後10分鐘，我哋講下餐館，你見到咩嘢？其實餐館周不時都見到啲奇怪嘢嘅喎，真係。例如咧？咁例如咧，我就有一次去食飯啦，咁就餐館坐滿人嘅都，咁就有一男一女，就即係中年男女嚟，其實都其實即係中偏老噶啦嚇，咁就兩個人咧就坐埋一邊嘅，咁樣咧就向住唔係卡位嚟喎，咁即係另外一邊係台嚟嘅喎，即係一邊係呢邊係卡位，一邊係台，一邊係即係連住凳，咁佢兩個都係坐埋一邊嘅。咁而嗰個女嘅咧就兩個腳咧就轉咗個身90度，就將兩隻腳咧就已經晾咗喺個男嘅嗰度，咁已經晾咗喺男嘅大髀上邊，咁嚟坐，咁就開始傾啦，傾下咧之後咧過咗冇幾耐咧就發覺佢已經騎咗上個男人度啦，咁佢騎上去就攬住個男人條頸喺度傾偈。你羨慕人哋咋嘛，師兄？我就覺得，唉，我真係羨慕啦，真係咁恩愛嘅兩個人。咁我想啦，喂，你喺美國啊，周不時都有車嘅啫，係嘛？你翻上車度，你冇理由行路嚟。喺我哋呢度冇可能行路嚟，你一坐車嚟，不如翻上車都會唔會即係好啲咧？咁樣舒服啲咧？咁原來師兄想講，喂，師兄，今日 Ryan 今日真係轉咗方向。係咯，點解咁多咁趣致嘅嘢？仲要成日都要教我哋要有呢個要有呢個畫面喎，咁即係你要我哋諗緊呢個畫面係咪師兄？係咪？係啦，唔係呢個真人真事啊嘛。咁又有單嘢咧，就喺網上見到嘅，咁樣咧就係話有個女人咧就 send 咗張單出嚟啊，一張嗰啲即係消費之後嗰張單，就話佢喺餐館度食飯，佢話幾荒謬，嗰間餐館收我一個費用叫 bad parenting fee， 即係話你做父母做得唔好。呢樣嘢就 bad parenting fee，OK，咁佢就話幾荒謬，收多咗50蚊咁樣，咁就喺度鬧嗰間餐館啦。咁結果咧個餐館就回應就喺嗰個security camera 嗰度影翻出嚟，就係佢哋成班人喺張台度咧就傾偈，即係成班成年人喺度傾偈，有個2、3歲嘅細路咧咬住個奶嘴瞓喺個地下度，就咁攤咗喺度。佢話呢個就係你 ，this is what 你個細蚊仔就係咁樣喺度攤咗。其實唔係呢個未算好衰咁樣。我聽過呢單係有啲餐館係衰，因為有啲係走嚟走去係好annoying disturb 到其他嗰啲咧，跟住同你講一句，他只是個孩子吧嗰啲咧，即係你係會覺得其實係好嘅喎，收 bad parenting free。即係其實整係好危險噶嘛，你細蚊仔喺嗰啲地方即係睇你唔到噶嘛，係咪先？你瞓喺個地下度，咁可能呢個其實只不過係其中一張相，你一望見你就知道佢嘅細蚊仔喺度做緊咩嘢，而唔係話即係佢周圍走啊騷擾到其他人嗰啲，其實你係影唔到噶嘛，除非你放 video 出嚟嘅啫。咁其實真係難嘅，講真，你做餐館啊咁樣，我陣間撞到啲細蚊仔啊，補到落去。parenting fee 其實佢唔係今次為咗今次嚟收，因為你收完佢就同你有啲嘢嘈或者咩，其實佢就想你又唔好嚟咯。係啊，其實係啦，或者你公佈晒俾啲所有嘅家長都唔使嚟㗎啦，佢都唔係好歡迎。其實都係有嘅，因為其實有時啲都唔係好歡迎。試過係有啲係唔想，想你有，即使係你已經係當係抱住細路咁樣。其實我都試過俾人勸喻出去嘅，即係好細，仲係抱緊嘅時候咧，你淨係抱住個細，即係你抱住個 B 去喊緊咁樣啫。實情係應該嘅，我都係咁話，即係應該嘅。即係某啲餐館我自己都覺得去錯咗同埋啲乜嘢啦，
係即係 gathering。我話你 pick 個咁嘅地方唔係啊，即係下次都知道咯。嗰陣時都係新手啱啱，you know 好多年前叉燒啱啱自己做咗老豆嘅時候咧，咁係的而且確有時啲嘢係，有時係你都要睇翻個場合咯。即係合理啲嚟講，你其實某啲餐館其實係應該係 children not welcome，就係咁咯。你有冇聽最近喺油麻地好似係就有個阿伯，即係用嗰個餐館個茶記個水杯，然之後裝住棚假牙裏邊浸住。呢個都睇到，都所以就話，所以咪就係話呢個禮拜大家其實使乜準備啊？望一望一個禮拜，只要睇睇新聞都真係，我都見到，仲可能都圖添，好似係茶餐廳㗎嘛，係嘛？係啊。另外我見到有個咧親眼見啊，又係咁樣咧，佢又唔係話做啲乜嘢，但係咧就係你覺得有啲唔妥。就係咩咧？我行過見到個阿伯拿起個肚皮就喺度打針。咁你知糖尿病咗嗰時打胰島素㗎嘛？但係你喺個餐館度拿起個肚嚟打針咧，其實真係有啲唔係幾好睇。我覺得即係好，真唔知點樣。我覺得見到我都唔知點樣 comment。嗱，呢個我又唔知點樣講啊！你話如果係你真係食嘢好多時佢哋有咁嘅需要咧，我真係，尤其你講發生係喺香港定係美國啊？你話呢單定係喺美國，不過係華人嚟嘅。美國，美國。不過我真係唔即係有時有啲人唔係好識點樣講啊，甚至無有時你話好似餵細路咁樣捕魚咁樣，又點樣計啊？即係好多時都喺餐館，你係會見到有啲呢個可以留翻第二日再講呢個。呢個頭先師兄好多啱啱師兄講話拉肚皮，我都諗緊捕魚嗰個問題。其實呢個都係一個係，我都係即刻有諗到呢個畫面，因為其實好多時有時啲嘢未必係，我唔知點講啊。我哋開始已經係啦，我都覺得我哋人生咧到底有某位咧，有時真係唔知點樣 judge 一啲嘢啦，已經你明白？當神奇角度有好多新鮮嘅嘢出現嘅時候，我哋就開始要吸收，而去要自己包容更多一啲哇嘅嘢。即係呢個今日想講係，因為我覺得我哋真係突然間每日都要好進步嘅腦，你明白？因為接受唔到日日睇嘅嘢啊，所知嘅嘢，所以點解我想講呢個咧？其實係大家一齊睇有冇啲咩嘢啊，或者留言話俾我哋聽咧，一啲我哋唔知嘅嘢啊，哇！因為我哋要學了解下，知道原來發生緊呢啲咁嘅嘢，你明白？即係人要進步。係啊，因為其實咁啊，呢個好難，有啲已經係價值觀嘅問題咧。係啊，真係。係啊。其實有時有啲房間係俾佢哋咁啊，但係佢覺得我就而家係好需要小朋友喊緊點咁啊，佢有啲啱咁喎。係啦，即係係啦。譬如先師兄講係啦，人道咁樣生 BB，因為我就好似啱啲你哋講啲又係點，但係有時當你發生嘅時候，有時處理即係好多嘢就係覺得呢個位嘅介乎，我哋應該點樣咧？係咪行落去？唔係，因為你捕魚你都可以話，喂，有冇搞錯要我喺個廁所度捕魚？咁但係譬如你吉支針，其實好快嘅事，其實你去廁所就搞掂噶咯，其實。不過你又話我中意拿起個肚嚟打針啊，我又唔怕你望我，點解真係唔識講咯？我知啊，真係唔識講啊！我真係我未考慮，未知，起碼未知。即係你哋即係未知落入荒謬咯，我又未覺得，我真係唔知點樣 judge 啊嘛。唔係我未見過啫，唔係，其實唔係未見過，不過即係你唔知點樣應對呢啲人咯，就係咁啊，都係等我要深思熟慮咗。我諗下呢一單議題應該點樣處理先真係。係啊，就算你嗰次話飛機裏邊嘅話啲人除鞋啊，隻腳懟上去啊，喂真係先你講完嗰次搭飛機之後，我真係又係喺啲新聞度又叫啲人真係咁除晒兩隻腳咁樣擺上嗰個人哋熒光幕度，就嘔心。我好多時如果我坐long haul，我一定係即刻一定係除腳嘅佢，換嗰對鞋。唔係我係即刻通常除鞋除襪，係換咗佢嗰對襪咯。跟住係啦，不過你對襪就落喺人哋個耳聽度係咪？唔會啦，可能上唔會咁啦。即係我意思係先你講完之後，真係見到啲咁嘅相片好嘔心。但係如果咁發生嘅時候，其實我係咪可以叫佢快翻落嚟咧？你咪即係我諗，即係如果見到啲咁嘅人將兩隻咁嘅腳擺喺個熒光幕度，係咪叫佢？但你唔會咁做，你唔會叫人哋啊擺翻落嚟，即係好似呢個位啊，你明唔明啊？好似唔知啊，除非佢，所以太多荒謬嘅事你每日都，我哋都唔知係咪係好定係唔好。我哋即係變咗好多嘢可以好 surprise 大家。見怪不怪我哋。係啊，喂，咁喂，仲有留言係講咩嘢？睇下先啊。哦，阿星你回應啊。我有 show 出嚟噶，係啊。哦，啱啱回應緊你嗰個餐廳嘅嘢喎，即係話。係啊，即係呢個餐廳打針呢件事，其實好多地方都會有見到啦，就係即係遊船啊咁樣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啦，就係。仲 happen daily 添啊，師兄真係見怪不怪，佢啲即係話唔係荒謬呢日常事嚟噶，真係日常事啊，真係。
所以大家其實真係有機會留言到寫俾我哋啊，等我哋一齊即係學下嘢，知道多啲。係啊，知道呢個世界發生咩事啦，係啦，或者有時你去點樣睇呢啲咁嘅行為啦。冇錯啦，真係其實可以認同，可以差唔多時間啦，兩位係啦，非常之好喎。今日我哋講下又真係聽咗好多得意嘅嘢，咁大家又留翻下次講啦。有好多嘢，仲有好多古靈精怪嘢嘅。不過咩題目都可以攝啲落去講下我哋。亦都希望啲朋友聽到嘅人一齊留言俾我哋啊！有啲咩得意嘅嘢？係啦，有啲咩荒謬嘢，其實真係。係啊 ，thank you 大家啦。咁我哋就係過嗱，我哋下星期有呢個即食麵都係有嘢就講，我哋講一啲功夫嘅嘢就會有趣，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哋嘅 YouTube 同埋我哋嘅 Facebook 啊、IG 啦。唔係純講功夫嘅，其實都幾有趣，我覺得都係。我唔係學功夫嘅，我覺得好得意㗎啦。學一啲好得意嘅詞語係點解啊？大家唔知，尤其啲 layman 嘅，我哋更加覺得得意啊！坦白講，即係可能係啦，咁啊更加要欣賞下啦。咁我哋嚟緊兩個禮拜有呢個咁樣，之後我就再翻嚟啦。我哋應該下一次再翻嚟呢個 live 嘅咧，就會係我哋嘅11月頭再見啦。好嘛，11月頭再見大家啦。好 ，thank you 大家，我哋下次再見，拜拜。OK，拜拜，拜拜。逐個彈要看冇死光，可以行街，但係唔可以行房。人生咁多約束同埋捆綁，今日要爽，有嘢就講。你唔講，佢又唔講，有時唔講淨係匿埋喺房，唔通把口，唔通淨係可以一堂。我哋講東講西講男女，我對你講天講地講埋佢，口吐同橫飛，問你點講，口喊喊有嘢就講。